樂兒，唔知大家最近咧有冇睇過查德嘅 Botox 呢一個廣告呢？最近咧我自己 look fresh 同 IG 咧係真係瘋狂見到啦。有睇我以前嘅片都應該知道啦，我2-3年前開始咧就已經有打緊 Botox 啦，打緊咬肌嘅。咁但係其實打一次 Botox 喺香港打咧都要2-3千蚊啦，就算你飛韓國咧都要千零蚊去打一次嘅。半年又或者大半年咧就要補打一次啦。咁所以其實計勻條數咧個開支咧都幾大嘅。咁其實咧我不嬲塊面咧都係屬於肉面啦，即係比較多肉仔啦。最近見到嘅朋友咧都話我個下顎線咧係明顯咗啦，同埋塊面咧係冇咁肉嘅。早晚咧我都會用類肉毒肽嘅 combo 啦。除咗下顎線會緊緻咗之外咧，我笑嘅時候呢個虎紋咧都冇咁明顯。完呢2個禮拜之後咧，我嘅面咧係更加立體啦。最大嘅感受咧唔係我啲朋友話我瘦咗，而係我影相嘅時候發現咧自己唔需要點樣 P 起條下顎線。個效果咧係真係有啲誇張嘅，好似去咗微整咁樣咯。但係其實我淨係搽咗 cream 咋，但係我實測咗2個星期，係真心地同大家講係真係 work 㗎。Olay 推出咗紅金面霜嘅一個新版本啦，就係比較 rich 啲、比較滋潤少少嘅 version 嘅。同埋佢哋仲有新推出咗一個安瓶，係同一個系列嘅。我都係抱住一個試服嘅心態去試啦，個效果真係好明顯，冇得唔講，冇得唔推薦俾大家咯。通常接合作之前咧，我都會睇一睇佢個產品成分係啲咩。我就發現咧，佢啲成分咧係有啲料到嘅。首先咧，佢有類肉毒肽啦，咁類肉毒肽係咩嚟嘅咧？上網做個 research 之後咧，我就發現咧呢一個成分咧係好多醫美嘅醫生咧會推薦用嚟配合打針嘅 after care 咧去做一個延長嘅保養嘅。而安瓶嘅呢個 version 咧入邊咧仲添加咗男同性肽喺入邊嘅。咁男同性肽又係啲咩咧？本身我哋人嘅體內咧就會有男同性肽嘅呢個成分啦，但係隨住我哋越嚟越大個年紀嘅增長，你皮膚上面嘅呢個成分咧就會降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 keep 住咧去搽護膚品啦。呢個成分咧係可以做到抗老嘅功用嘅。再加上呢個成分咧，香港好少有牌子係將佢整咗做一個獨立包裝啦，旅行用咧都可以就咁一支咁樣帶出去。呢個成分咧都真係幾貴嘅，我見有啲貴婦品牌咧賣到差唔多成10000蚊先至有10 ml 啊！我自己咧就係用一個叫做222嘅法則咧去搽呢一 set 嘅護膚品嘅，當係一個居家版密集式嘅提拉療程。2星期咧用早晚1支嘅安瓶啦，然後夜晚咧就再用翻佢哋呢一個 rich cream， 效果係超級快就已經睇到噶啦。有時候翻工好攰啦，放工翻到屋企咧仲要捱夜剪片，咁可能每日都係瞓3-4個鐘。第2日我有好重要嘅 shooting， 咁我自己咧就會搽安瓶加埋面霜呢個 combo 去做翻一個急救嘅。自己咧都有試到半邊面去俾大家睇啦，一邊面咧就係搽咗安瓶加面霜，而另外一邊面咧就係普通嘅一個保濕 cream。咁大家都可以見到起身之後咧係真係非常之大分別嘅。有搽到安瓶同埋面霜嘅嗰邊面咧都係比較 firm 啲。呢一個急救組合咧係真係你搽1晚咧已經可以 feel 到第2日嘅皮膚係叉滿電嘅狀態啦。就算你捱夜又好，前1晚出咗10幾個鐘冷氣都好，咁呢個組合咧佢都係可以幫你做到緊緻啦、修復啦同埋一個補水嘅效果嘅。同時間都可以令到你嘅皮膚咧可以繼續充滿彈性，迎接新嘅一日。至於呢個安瓶咧，頭先有 mention 過有男同性肽嘅呢一個成分喺入邊啦，再加埋佢有類肉毒肽，效果係真係超級快，係非常之不可置信啦！見到佢呢個價錢，即係呢個價錢買到呢個成分嘅安瓶，真係講都唔信啊！同埋獨立包裝咧，除咗去旅行方便攜帶之外，因為可以確保到男同性肽佢嘅活性成分係新鮮嘅，即開就即用啦，咁就唔會接觸到空氣咁樣咯。咁始終都係啲比較珍貴啲嘅成分啦。利身我自己咧都係偏敏感嘅皮膚啦，尤其是一啲壓力大啊、轉季嘅天氣啊，皮膚嘅狀況咧係真係好敏感嘅，就好似今日我都生咗粒暗瘡咁樣。做成分調查嘅時候，我就發現咧，原來咧佢係有積雪草喺入邊嘅喎，咁即係佢係可以做到一個皮膚嘅鎮靜效果嘅。敏感肌去使用佢咧，應該都冇問題㗎啦。上一條 Olay 嘅測評片咧，我推薦過 Olay 嘅呢一款紅金面霜㗎啦。咁但係我以前推薦嘅咧係一個 soft cream 啦，即係一個輕盈少少嘅版本啦。佢係4季都可以使用嘅，質地咧就比較偏水潤啦、gel 狀啦，就偏向比較快可以吸收到，又或者朝頭早用都 OK 嘅。而今次推出嘅呢一個滋潤型版本咧，就會係比較潤身少少，有乳木果汁呢個成分喺度啦，就更加可以封住我哋皮膚嘅養分，秋冬都夠用啦。又或者你開咗成晚冷氣咧，皮膚會抽乾水分嘅話咧，呢一啱都非常之夠用嘅。其實咧，如果我自己咧想全面都做一個 firming 嘅效果啦，咁我自己咧其實係會用一個分區法去搽嘅。例如一啲比較容易出油嘅位置咧，我就會用 soft cream 啦，例如 T 字位啦。但係一啲好乾面頰啊呢啲位置，我就會用翻 rich cream。今次 Olay 嘅呢個微整 combo 咧，個使用效果係真係好滿意，同埋真係好明顯
嘅。驚喜就係除咗佢可以做到緊緻提拉之外，佢連保濕鎖水啦，同埋修復真正嘅效果都有喺度。再加上呢，呢個係一個開價嘅品牌啦。講真，呢個如果係一個貴婦品牌，要我用幾千蚊去買呢，我都覺得係值嘅。所以如果大家都好想試下打Botox，好驚打針好痛喎，又或者皮膚有啲對對地，想要緊緻翻個 jawline 嘅話呢，都可以去萬寧啦去試下呢個 combo 先嘅，先再去考慮要唔要打針。如果大家有用過呢個系列，又或者之前有用過佢哋輕盈啲嘅嗰個紅金面霜版本呢，都歡迎大家喺下面 comment 話翻俾我知啦，你哋有啲咩感受嘅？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